嗱，移民咗嚟英國嘅網友呢，相信呢都會去下歐洲旅行咁啦。咁小弟第一次呢就正式嘅歐洲旅行呢，今次嘅目的地係邊呢？就係法國啦。咁啊，去法國4日3夜啊。而家真係倒屎咁早，5點，我哋而家喺 Woolwich 嘅火車站等佢開門啦。咁啊，上火車去機場，去希斯羅機場。咁呢個旅程呢，最主要係補足翻老婆嘅生日啦，因為老婆生日10月底，咁就比較貴啊，旺季啊，咁就變咗做呢11月中呢先去嘅，咁就係我生日啦，咁啊大家一齊慶祝咁樣咯。咁我哋呢，就喺 Woolwich 嘅站呢，就準備坐呢個 Elizabeth Line 呢，就直接去機場啦。咁啊呢一個站呢，直接去機場呢係超快嘅，所以住喺附近呢，其實都係得天獨厚啊。咁我哋呢，依家呢，就入咗禁區啦，咁啊行下免稅店先啦，我哋仲有啲時間。見未夠鐘上飛機呢，我哋就去咗呢間平民餐廳啊 Weatherpoint 啊，即係大家樂呢嚟食個早餐先。Bonjour， 美斯。咁啊9點鐘飛機，一早呢就飛去法國啦。出發啦，我哋呢度望鏡頭。出發，我哋去巴黎啦。好，終於可以去法蘭西啊！第一次整翻個法蘭西多士啊，講笑嘅。咁上飛機之前呢，先講解下呢個旅程咁啦。呢個旅程呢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4日3夜去晒啲老襯嗰啲景點啊。點為之老襯嘅景點呢？就係第一次去法國要去嘅景點咯。有啲乜嘢呢？巴黎鐵塔啦、凱旋門啦、羅浮宮啦、迪士尼啦、聖心堂啦、塞納河遊船河咁啦，類似係呢一啲呢咁經典嘅旅遊景點啊。咁全個旅程呢，成個旅程嘅使費呢，其實呢我都控制呢喺一個好低嘅價錢裏面啊。咁呢一個套票呢，就係喺 Trip.com 度買嘅一個套票啊。咁大家估下呢個4日3夜包埋呢個法國航空來回機票同埋呢個酒店住宿，法國巴黎北站附近嘅酒店大約要幾多錢呢？答案呢，就係年稅係5900幾蚊港幣啊，講緊係。咁啊，其他嘅景點入場費就另計啦，呢個當然啦。到咗呢個戴高樂機場啦，而家好啦，好快啊！飲啖茶，整件餅就到啦，幾快手。好，我哋而家出去過咗波頂先，冇眼瞓。好，我哋出去過咗波頂先。哇！嚟咗法國戴高樂機場咧，去翻大陸咁啊！全部都係中文字嚟噶，真係黐線。咁由戴高樂機場咧去翻市中心咧，巴黎北站咧好簡單嘅啫，搭機場快線都好清晰喎，有個地線咧指引你係咪喺度買飛喎？你睇下呢度成條地線喺度指引，呢個指引你係買飛。啊，咁我哋咧就買成功，咁啊買咗呢2張我哋出巴黎車站嘅飛啦，喺呢度買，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坐呢架類似機場快線嘅車呢，去翻呢個巴黎北站呢。咁啊入咗車廂呢，都開始覺得重地服噶啦。咁啊，原來真係法國嘅地鐵啊，或者係鐵路系統呢，可以用一個形容詞嚟形容啦，就係垃圾，真係又污糟又邋遢啦。仲有佢嗰張地鐵飛呢，仲衰過10幾年前呢。你揾即係地鐵嗰隻磁片卡嗰隻。佢嗰隻直頭係咧，好似公仔紙咁啊！你用多幾次咧，一定會巢蚊蚊嗰隻咁款。唉，真係
好，咁我哋依家就到咗巴黎北站啦。咁我哋行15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去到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啊。咁呢間酒店就聲稱好近呢個巴黎北站啦。咁我哋盡快呢去擺低行李先，休息下先，之後食個飯啊，再去景點。好快就嚟到酒店啦。咁酒店咧就3星級嘅，主打就係方便啦，行到去巴黎北站，咁啊去邊個景點咧都係好近嘅，全部中間點。咁放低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先出去食飯先，因為未攞得房啊。好，咁我哋掉低咗啲行李啦，1嚿2嚿，咁我哋依家食個晏晝先，食飽之後呢，再去今日嘅行程啊。咁我哋就入去試下呢間啦，食個 lunch 先 book 咗嘅。入去啦，入去 ，yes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咗呢間餐廳咧，咁啊全部法文 menu 啊，哇！真係要翻譯，如果唔係咧，好似李小龍咁啊，唐山大兄嗌10碗湯，有英文嘅原來。咁我哋睇下食咩先。嗱，嚟到呢間餐廳咧，俾我感受到咧法國人有幾熱情啊！成間餐廳咧見到我好似拍緊嘢咁啦，拍 YouTube 啦，都好熱情咁招待我啊。Bartender 都特別熬得開心啊！好，咁啊，試下呢杯 Pina Colada 同埋呢個 Mojito 啦。好近啊！呢個好近啊！呢個你感覺？佢個酒精味會強過嗰個河味。好，咁啊，我試下呢個 Pina Colada 啦，睇近唔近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轉眼間咧嚟埋個 Margarita， 哇，好靚嘅 Margarita， 同埋個黑松露呢個長通粉啊。好，我哋飲杯磅蘇美斯，終於嚟到法國啦，咁啊嘆第一餐啦。磅蘇去先。好，咁啊杯嘢幾好嘅，咁啊試下個 pizza。個 pizza 咧大咗，哇好香，睇到啦。嗱，我試下個 pizza 先，切少少試下先。好香濃啊，唔錯唔錯。有食，最緊要咧呢度咧，我哋用嗰個 app 就叫 Fork，呢個 app 咧要介紹俾大家移英嘅朋友一定要用，因為我咧好多餐廳發覺都係半價。頭先咧，我哋嗌呢兩杯飲品咧，本身咧冇 happy hour，但係咧呢度個老細啊特別 offer 我哋 happy hour 半價，所以咧呢兩杯嘢咧都係6歐一杯嘅，真係超級抵。哇！我哋好快清晒啲嘢食啦。嚟啦！第一個想去嘅地方就係巴黎。願望達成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夠鐘咧去睇我哋間房係點嘅樣啊！入翻去 check in 先。015啊，我哋今晚住嘅房間啊。雖然呢間嘢3星，但係都有電子卡啦。開門睇下咩料先。入去啦。哇，好簡單喎，真係一入就已經係咁嘅樣啦。好啦，哇，要開燈先。好，入咗嚟啦。咁間房好簡單啊，一入到嚟咧，一張大床，張大床都幾大喎。都仲有冷氣喎，30添喎，靚嘢嚟喎，有冷氣喎。跟住仲有電視機啦，跟住睇埋個廁所啊，廁所嗱，廁所幾乾，沖涼唔差啦，幾乾淨啦，呢度幾好啊，呢個幾乾唔錯，不錯不錯不錯，廁所啊啲嘢都幾好。仲有個茶几仔，有張台。不過咧夜晚一定落簾啦呢個位，你睇下望到出面嘅樓梯嘅。
咁呢間酒店嘅格局啊、價錢啊、地理位置同埋性價比咧都十分之高啊！仲要係乜嘢呢？仲要係包埋早餐啊！咁我哋聽日咧就食個早餐，到時候咧就影俾大家睇有啲乜嘢食啦。嗱，點解換一個咁樣嘅音樂呢？咁啊輕鬆啲啊嘛，因為我哋等陣咧就去一個咧我一直以嚟好想去嘅地方啊，亦都係一個世界嘅名勝啊！咁係邊度呢？就係法國嘅地標巴黎鐵塔啦。咁我哋呢夜晚去睇睇佢嘅夜景先。我終於嚟到啦！我眼前嘅巴黎鐵塔，艾菲爾鐵塔。巴黎鐵塔係全世界最具代表性嘅建築之一，位於巴黎市中心塞納河邊。1889年咧，為咗紀念法國大革命100週年而起嘅。本來咧，巴黎人覺得太怪太大件啦，但係咧之後反而就成為法國嘅象徵啊！全球咧每年有好多遊客咧都嚟參觀呢個地標嘅。我哋嚟到呢個咧巴黎鐵塔嘅最正宗嘅位置啦，就係呢個戰神廣場嘅正宗位置去影呢個巴黎鐵塔。咁我哋咧可以睇呢個閃燈啦。眨眼咧，我已經嚟到呢個鐵塔下面啦。頭先你拍咗啲片同埋拍咗啲相啦，影咗相啦，終於嚟到呢個人生必到嘅景點啦。呢個就係巴黎鐵塔、艾菲爾鐵塔啊！呢個佢嘅感覺俾我就似東京鐵塔嘅，但係冇想象中咁宏偉喎，好似望上去啊係爭啲嘅感覺。不過 OK 啦，人生解鎖啦，咁啊嚟高嚟過正。咁我哋聽日呢就會過嚟影日頭嘅巴黎鐵塔。咁我哋呢依家去食個飯先。人生解鎖啊，到此一遊。咁啊，點都要嚟一嚟朝聖一下，睇一睇呢個巴黎鐵塔嘅。好啦，咁今晚呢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餐廳咧食晚餐啦。咁佢哋落場啊，啱啱，所以呢入面冇人嘅，入去睇下先。哇，大佬，全部雞腸咁點睇啊？嗱，餐廳裝修格局咧都好典雅噶。你見到成個裝修咧都係真係好法國 feel 啊！你睇下張台幾精緻擺得。晚餐咧我哋嗌咗2個主菜，一個頭盤，再加咗呢一支酒嘅。嚟法國點可以唔飲當地嘅酒呢？咁呢支咧比較 fruity 一啲嘅。咁主菜咧我就嗌咗一份牛柳啦，5成熟。跟住另外咧就嗌咗呢個好特別嘅深海八爪魚啊！呢個真係出色，煮得真係好好食啊！呢一個比我想象中咧嘅八爪魚咧感覺係好韌噶嘛，但係呢一個咧佢煮到好腍之餘咧，仲好有炭火燒烤嘅味道，真係好正呢個。呢個咧真係值得推介。好，試一。好，飲啖酒啷啷口，跟住咧就試下一啖啦。好，試下先。見到我老婆咧食得津津有味咧，就知道呢一餐一定冇中伏啦。牛柳咧5成熟，好嫩口，好好食啊！跟住仲有呢個八爪魚，呢個炭火烤燒味咧，亦都好香噶。咁呢一餐總括嚟講呢，我哋都係俾好高嘅分數啊！咁我哋呢條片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呢，就會去呢個羅浮宮啦、塞納河啦，仲有等等其他嘅景點嘅。咁記得睇我哋嘅片啊！